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呢係由無人機飛送到屋企嘅一個智能小區。今期嘅內容呢係有啲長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先點個關注，再點讚收藏好，以後有啲樓盤資訊呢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啦。呢個園林啊，就用咗2個億去打造嘅。咁我哋呢就睇下呢個健身房，呢度差唔多有900幾個平方啊。業主到時咧可以自由用到噶啦，好靚。之後仲有一個恆溫泳池，哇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呢度星空泳池啊，夜晚即係喺度睇星星。嗰度仲有個兒童池嘅，呢個位係屬於我哋業主嘅業主餐吧。之後仲有一個小朋友嘅露天水滑梯。呢邊咧就係我哋飯會所，小朋友嘅空間。鋼琴室喺屋苑入邊就有波波池。喂，佢呢度會所同平時嗰啲咧擺幾部踩單車嘅唔同喎，呢度真係乜都有，真係好齊全，係嘛？好似個圖書館咁大。我哋再睇下小區入邊仲有咩花神嘢？業主私人會議室啊，仲有麻雀台喺度。商務宴請啲朋友過嚟，真係 really good 啊！呢個小區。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？珠海嘅豪宅大平層佢嘅陽台有幾大呢？今日我哋睇嘅呢個屋苑呢，佢224個方，陽台就有30個方啊！呢個陽台真係超級大啊！有一種呢叫君臨天下嘅感覺。嗱，我相信呢豪宅呢，大家睇得多啦，270度嘅無敵景觀，全景落地窗啊！唔知係咪大家心中嘅 dream house 呢？呢個水吧台，呢個廚房真係超級大，所見呢都係佢嘅交樓標準。咁行翻出嚟呢，就可以見到佢呢個呢就入戶嘅位置啦。左邊呢係自己嘅平時收納空間啊，擺我哋嘅高爾夫嘅球桿啦。右手邊呢可以有一排嘅鞋櫃啦，都係我哋收納。咁總共呢佢有4間房嘅，超級大呢個客廁。入邊呢度咧有2間房，呢一排咧就書房嚟嘅。哇！你睇個衣櫃都幫我哋做好晒嘅。哇！呢個洗手間真係大到好誇張咯。呢一間可以作為長輩房，超級大，可以擺2米大床。咁另外咧，其中最靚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，超級靚啊！平時住喺5星級酒店咧先會享受到嘅呢個。哇！呢個空間真係好正。如果我哋女士朋友呢，就最中意㗎喇，兩邊都可以擺我哋嘅名牌包包、名牌嘢啊，雙洗手盆、浴缸全部做好晒啊！我哋再睇另外一間房，呢度就客廁啦，個衛生間。呢一間可以作為兒童房，帶大家參觀一個咧喺珠海唯一首發無人機送餐嘅屋苑。單係呢個陽台啊，都有9個平方係贈送俾你嘅。聽講呢個小區嘅屋苑咧，實用性啊高達100%啊！究竟係咩回事呢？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嚟咗呢個142平方嘅戶型啦。呢個小區咧，其實咧佢嘅嗰個戶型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係南北對流嘅。咁我哋咧就先從呢個入戶呢度開始啦。咁其實見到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富貴門，呢度仲有啲儲物空間嘅喎。咁可以將我哋健身器材咧擺喺入邊。咁同埋我哋呢個咧仲有一個華為開發嘅一個智能觸屏嘅屏幕啦。咁呢度仲有一排鞋櫃啦。左側咧就衛生間，咁右側咧就係父母房啦。哇！你過嚟睇下呢個位就可以望到我哋無邊際嘅一個泳池景啊，真係 beautiful 啊！呢個景觀。咁咧就可以見到，其實我哋呢個廚房咧，佢就做咗一個腰字形嘅設計，佢嘅質地咧都真係好正。哇！你睇呢個客廳橫廳啊，超級大。咁呢一間咧陽台房嚟嘅。兒童房，其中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間，因為佢主套咧都有2個洗手盆，咁平時就唔使爭洗手間啦，仲埋一個浴缸嘅，咁又可以望到泳池景啦。呢度咧仲有個收納嘅喎，啊，
咁同埋呢一排咧，好適合我哋女性朋友啊！一排嘅包包啦、靚衫啦，都喺擺喺度。哇！呢個接近2米嘅大床啊！咁到時咧呢個飄台位咧都可以用翻嘅。大面積係睇完啦，我哋咧再嚟睇下呢個88方嘅3房2廳2衛。到時咧佢都會有呢個鞋櫃嘅。咁左側呢度咧衞生間，呢邊咧間長輩房啦。佢嘅窗咧都好對流嘅，因為佢對正咧嗰邊咧就係陽台，咁呢度咧仲有一間咧係可以作為書房或者係工作室。行入嚟咧呢個就主人套間嘅洗手間嚟嘅，亦都好大。呢度咧可以擺2米嘅床啦，呢個位就係無人機送餐嘅位嚟嘅，係咪好正咧呢度？如果你哋平時唔用無人機送餐咧，呢個位仲可以種下啲花草或者養下啲寵物嘅。仲有最大驚喜咧，就係呢個陽台啊！而且咧，我哋嘅客廳啊係大橫廳嚟嘅，接近嘅開間咧差唔多有6米幾咁長啊！如果大家對今期內容有興趣嘅，可以喺評論區嗰度留言。珠海灣我就會將呢個詳細嘅資料咧同大家逐一拆解嘅。如果大家想睇咩樓盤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啦。